Hello， 歡迎嚟到 ToySay Channel 機械人研究所，我係 Vince。咁我隻手咧做咗一段時間物理治療之後咧，咁啊好翻少少。咁所以咧，今個星期咧同大家講下啲新嘢，就係呢一盒新鮮滾熱辣嘅鉈合體太陽勇者火鳥號。好，咁唔好講咁多啦，即刻去片睇下呢一隻嘢啦。好，去片。好，我哋講玩具之前咧，照慣例都係講一講個故事先啦。太陽勇者火鳥號動畫嘅集數咧就全部48話，日本播放嘅年份咧就係1991年，而我哋香港咧就係1996年播嘅，係香港第2套播嘅勇者，主角就叫做火鳥勇太郎。原本咧只係一個機械人，但係咧因為外太空有生物入侵咗地球啊，而追捕呢個外太空生物嚟到地球嘅咧就係宇宙警察。咁佢呢個設定咧就係跟翻勇者 X-Kaiser， 即係佢嘅上一套勇者嘅設定嘅。喺入邊咧，勇太郎咧亦都有講過話，其實佢係好羨慕之前嘅勇者，即係 X-Kaiser 嘅。咁故事內容咧都係嗰啲啦，就係怪獸出嚟，跟住勇者出動去救地球啦。但係值得留意咧，呢套動畫咧最出名嘅咧，應該就係一張迷印。相信好多未睇過呢套動畫嘅小朋友咧，都可能睇過呢一張迷印嘅嚇。至於佢嘅玩具咧，除咗舊版嘅 DX 之外啦，近年咧就出過 SMP。同埋一間又愛又恨嘅 Evolution Toys 出過，我自己咧就冇咁嘅勇氣去挑戰 Evolution Toys 啦，所以咧專心就等呢個鉈合體推出。好啦，咁啊講到嚟呢度，唔好講咁多啦，即刻去片睇一睇呢個鉈合體嘅太陽勇者啦。好，我哋一嚟咧就睇一睇個盒面先。哇，今次呢個盒面咧真係幾開心嘅，因為咧之前嘅鉈合體咧通常都係好大盒噶嘛，今次一睇落去細盒咗好多，方便收藏。講真，小弟真係冇乜位噶啦，下下咁大盒咧，真係唔嘈得幾多。呢個 size 咧都算 OK 嘅。咁睇完個封面啦，咁啊睇埋個封底啦。封底當然就係一個大大嘅武裝合體啦，側邊就係佢嘅普通形態啦，右邊就係佢合咗體嘅形態啦。好，咁好快咁樣睇完呢個封面同埋個封底啦，即刻開件玩具睇下入邊啦。好，咁啊好快咁樣開咗件玩具出嚟啦。咁啊得一版件個嘅啫，非常之簡潔啊！今次個設計嚇，除咗本體之外啦，當然咧就仲有說明書一本嘅。咁第一頁咧就話俾大家聽有啲咩 pass 啦。跟住咧就係講點樣玩呢一隻鉈合體太陽勇者噶啦。網絡說明書咧都幾清楚嘅，咁啊只要大家跟住佢慢慢一步一步玩咧，應該都唔難玩嘅呢隻嘢。好，咁啊好快咁講完個內容啦，咁啊不如真真正正開件玩具玩下啦。好，咁一開咗盒咧就見到有火鳥號嘅主體啦，跟住就仲有佢嘅裝甲火焰戰機，另外就當然仲有合睇咗之後嘅頭啦，另外唔少得嘅當然就係火鳥號嘅武器啦，火焰劍。咁呢個咧就劍柄啦，咁咧呢個咧就劍刃啦，咁就咁樣合上去咧就係可以完成咗嗰把火焰劍嘅啦。今次嘅手型咧佢就連埋個地圖一齊俾大家嘅，都幾貼心喎，唔使自己逐個逐個咁樣掹嚟掹去啦。順帶一提啦，說明書咧亦都有張紙咧，話俾大家聽，有少少位咧係印錯咗嘅，下邊紅色嗰隻腳嗰個位咧係其實係可以褪出嚟嘅。另外咧，佢亦都有提翻，如果大家換手嘅時候咧覺得難換咧，可以用熱水啊或者風筒啊吹一吹佢，熱咗之後咁就可以容易啲啲掹出嚟啦。咁啊唔好夾硬掹啊，因為咧膠嚟嘅啫，好容易斷噶嚇。咁 pass 咧就講完啦。不如咧，我而家咧就將佢變咗做戰機先，因為太陽勇者出場嘅時候咧係由戰機出場噶嘛。咁我哋咧由戰機開始講，鏡頭一轉，咁就變咗個火焰噴射機出嚟啦，十分之大架，感覺上咧都有
幾分玩以前 DX 玩具嘅感覺嘅。今次呢架火焰戰機咧，有啲位咧真係做得幾有心思嘅。咁我哋咧拎開咗呢一個火焰戰機出嚟先嚇。嗱，咁呢部就係火焰戰機啦。先講我唔太中意呢一個形態嘅其中一個位啦，就係咧呢個火焰戰機咧同呢個火焰噴射機咧嗰個合體位咧就太過兒戲啦，因為咧佢就係靠火焰戰機呢兩個鉗仔去夾住呢一個位嘅啫。咁純粹咧就係咁樣對啱位拍入去嘅啫，感覺上咧有少少兒戲嘅。咁拎開呢一架火焰戰機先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火焰噴射機。我頭先講過啦，其實咧有啲位咧都幾有心思嘅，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留意 Bandai 嗰隻 SMP 嘅話咧，佢呢個位咧係穿晒窿咁樣噶嘛，因為咧呢個身體呢個位咧係腰嚟噶嘛，咁舊合金咧就係咁樣成塊咁樣扮過去，但係而今次對合體聰明嘅地方咧，其實你見到呢度呢兩塊白色嘢咧係可以接開嘅，佢係真係有落到心思去設計到，令到個火焰戰機咧唔會穿晒窿，唔會好似 SMP 咁樣走晒光嘅。呢啲咁嘅細位咧，我又覺得做得幾好。另外咧，反轉下邊係有呢個起落架嘅，而且咧亦都可以收納翻喺佢個機身度啦，即係咁樣身咁樣收納啦。而最開心嘅係乜嘢咧？今次呢啲轆咧，終於唔係裝架構啦，係可以喐啦。咁即係大家都可以推到車仔嘅，扮下出擊嗰陣時推佢出去啦。呢個對合體嘅進步咧，我係 buy 嘅，即係起碼有翻呢個可以喐得嘅轆仔咧，非常之 good 啦。咁望翻啦，佢武器方面咧，後邊呢一個位係可以撥高做武器嘅。另外呢個小腿呢個位咧，只要遞高呢個位，亦都可以拎高嘅，咁就會有啲飛彈出嚟。另外啦，有啲位咧 SMP 咧又係做得好過佢嘅，就譬如好似啲支炮咁啦。如果我冇記錯咧 ，SMP 咧係可以將啲支炮懟出啲嘅，但係可惜咧對合體呢個位咧就冇做到啦。最後啦，望埋佢個駕駛室，佢呢個駕駛室位咧個天窗咧一樣可以打開嘅，咁就咁樣前邊揭啦，後邊又揭一揭啦。咁揭咗之後咧，你係見到佢有雙座位嘅，因為出擊嘅時候咧，除咗有火鳥用太郎可以坐入去之外啦，主角人類嘅僆仔咧，健太咧，亦都會坐埋落去嘅。可惜嘅咧就係今次呢個火鳥用太郎咧，唔可以坐喺呢一個位度嘅，但係唔代表佢唔可以坐入去嘅，因為咧呢個雙座位呢個 pass 咧係可以拎出嚟嘅。呢度咧有個坑位嘅，咁咧只要大家跟翻去呢個坑位拍翻入去，咁樣咧火鳥用太郎咧就可以坐翻入去啦。呢個咧亦都係 DX 好玩嘅地方。咁啊，因為細個中意史達啦，咁史達咧一樣係有個人仔坐喺入邊，跟住嗰個人仔可以彈出嚟同架飛機合體噶嘛。太陽勇者咧其實咧同史達咧都幾似，尤其是呢一個人仔嘅設計啊。好，今日講完火焰噴射機啦，不如真真正正變個形俾大家睇下啦。好，咁我哋咧就嚟一個變形啦。咁首先咧攞翻火鳥用太郎出嚟先，跟住咧就可以裝翻呢個雙座位入去。咁啊，唔好唔見啲 pass 啊嘛，係咪？裝咗個座位入去之後咧，就可以收起啲起落架啦。咁就咁樣揭開呢一個位。放翻個起落架入去，跟住撳翻埋佢。腳呢個位同樣都係揭開，跟住收翻埋佢。呢邊都係收好晒啲起落架之後咧，就可以真真正正開始變形啦。首先將機翼呢個拍低佢，呢邊都係，跟住將個機頭向後，咁呢度有個筍位嘅，可以入翻落去呢個筍位度，可以唔入住嘅。如果覺得阻住變形，
但係其實就唔咗嘅。跟住呢個位揭開佢，褪翻個頭上嚟啦，跟住擒翻埋佢啦。呢度側邊呢一個翼仔呢個位可以揭起佢，呢個位揭起佢，將呢個翼分開，跟住下邊呢個裙甲呢個位一樣都係就可以將隻腳打橫褪佢出嚟。咁變飛機嗰陣時咧，呢個位咧係個筍位嚟㗎嚇。咁大家咧變形嘅時候咧，記得對啱嗰個筍位啦。解開咗對腳之後咧，就可以將心口呢個成個揭翻上嚟，跟住咧腳呢個機翼向後反，機翼呢個位亦都係向後反，腳板打平，跟住移翻正隻腳，跟住將膝頭呢個位打平，跟住再將大髀呢個位再打平，咁樣咧就可以變翻一隻腳出嚟噶啦。呢邊同樣都係打平、打平、再打平，咁樣就可以變翻對腳啦。冚翻埋側邊呢兩個裙甲，跟住拍翻埋對翼啦，將啲對翼向後反，呢邊同樣都係將對翼向後反。反心口上嚟之前咧，記得呢一個位咧，你要將佢咁樣收翻入嚟先。點解咁做咧？因為咧，你要將呢一塊嘢咧裝入去咧，就要靠呢個筍位嘅。咁如果大家唔記得做咧，當你拍咗一個心口上嚟之後咧，你呢個位咧就拍唔到入去嘅。咁所以咧，記得頭先嗰個位要做翻，跟住再將呢個位騰高拍翻入去。同樣呢邊都係啦。好啦，到上半身嘅變形啦。首先將隻手咁樣打平先，之後將膊頭呢個位向下撥到最高，跟住將手呢個位咁樣打平，之後將手呢個位褪入去入邊。呢個位咧小心少少，因為咧我覺得唔係咁就力嘅咋嚇，用少少陰力去推佢，推入咗隻手之後啦，咁就可以向後拍翻實啲個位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係有筍位入㗎。咁對啱位，一嘢就可以拍到入去㗎啦。繼續變埋對手嘅變形先，打翻平，跟住呢隻手褪佢出嚟，褪咗兩隻手出嚟之後，跟住打翻平呢個位，側邊可以揭開嘅，揭開咗之後咧，就可以褪翻個拳頭出嚟㗎啦。跟住閂翻埋佢啦。呢個膊頭呢個位咧，就可以打翻側呢個位。做好晒個手之後咧，就到個心口啦。心口呢個位咧係要褪翻高嘅，褪翻高之後，將佢咁樣腳嘅變形咧未完成晒嘅，膝頭呢個位揭翻開佢，跟住腳板呢個位成隻連埋後邊呢個後踭啊嚇，一次過成隻褪佢出嚟。大家見到啦，有褪對腳同冇褪對腳咧係有分別㗎。好，咁啊完成咗火烈號嘅變形啦。最後當然就係裝埋勇太郎入去啦。咁啊勇太郎咧都要做一做變形嘅。
咁啊純粹攬住自己嘅啫。咁啊將自己接埋之後咧，就可以將佢擺入火鳥號個心口度噶啦。咁擺咗入去個心口度咧，點樣可以攞翻出嚟咧？呢度呢個位係有個小機關嘅，你係可以將佢只要大力向後拍，咁佢就好似彈射咁樣彈翻出嚟噶啦。呢個又幾好玩喎！冇錯啦，火鳥號就咁就完成咗變形啦。另外啦，順帶一提啦，呢把火焰劍嘅劍柄咧係可以收喺火鳥號呢一個背包度嘅。收喺入邊咧，首先將火焰呢兩個位結實佢啦，之後將把劍接埋咗之後咧，就將佢成把咁樣褪入去就得噶啦。咁啊，大家可以好放心咁樣褪晒入去嘅。咁點樣攞翻出嚟咧？大家會唔會好驚咧？當然攝咗入去就可以攞翻出嚟啦。點攞咧？又係有少少心思位嘅。佢就係喺呢個機翼呢個位度褪佢出嚟，咁就可以攞翻嗰個劍柄噶啦。好，咁玩到嚟呢度啦，不如試埋隻火鳥號嘅可動啦。咁首先試一試個頭先啦，左右冇問題，上咧就咁多啦，下咧就咁多，咁都算叫做不過不失啦。手啦，向前向後冇問題啦，跟住平舉都幾高喎。二頭肌呢個位可以轉，手踭超過90度啊，差唔多可以接埋隻手咁滯。跟住手呢個位，因為波裝啦，你都可以轉佢嘅。咁呢隻咧叫半可動手啦，都叫做可以打開啦。如果要靚嘅咧，就要用翻呢啲造型手啦，有啲譬如手指指啊、攤開手啊、揸劍啊、大拳頭啊咁樣啦。腰啦，由於變形嘅關係啊，因為咧佢係將成塊心口反嚟反去噶嘛，所以咧大家唔使諗係冇得轉腰嘅。裙甲呢度側邊可以揭起啦，前邊裙甲呢個位都可以揭起嘅。揭起咗之後，腳嘅前啊、後啊都冇問題噶，咁啊都算可以踢到一字馬都得噶。跟住打橫啦，打橫都去到咁多，呢個位可以轉啦。膝頭都接得幾好噶，可以超過90度噶。跟住貼地呢個位咧，一樣有嘅，咁啊少少啦，可以去到咁咯。跟住就打平啦，下啦，咁啊可以屈低少少嘅，咁啊但係咧就屈唔到高啦。可動嚟講啦，對我覺得咧對合體咧都算係不過不失啦，即係你唔可以話佢係超高可動，但係對合體嘅重點咧係放喺還原 DX 方面咯。咁如果你當佢係一個靚版嘅 DX 嚟玩咧，絕對係玩得開心好多嘅。好，玩到嚟呢度啦，就可以做一個合體啦。好，咁啊可以召喚火焰戰機啦。咁太陽勇者個合體咧，其實咧都算叫做幾簡單嘅，只係咧將呢個火焰戰機咧套上去上邊嘅啫。我記得 DX 版咧有個好玩位咧，就係你套咗個盔甲上去之後咧，你撳掣咧，我係可以幫佢自己戴頭盔嘅。但係咧對合體咧就冇呢個function嘅，咁我哋咧就要自己做噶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呢個武裝合體啦。首先將火焰戰機嗰兩碌炮發高先，呢個位向下屈少少先，
跟住咧，其實咧可以拎走埋個頭盔嘅。個頭盔咧就純粹靠呢一個位攝住呢一個坑嘅啫，用少少力掹開佢咁就得㗎啦。將呢個頭盔呢個位發開佢啦，穿過個頭，對翻嗰兩個榫位，咁就咁入咗去咁就得㗎啦。跟住咧，裙夾呢個位咧，有個好似勾仔咁樣嘅，大力少少拱一拱咧，你就將佢成個拍咗入去㗎啦。跟住呢兩支大炮可以向後發啦，跟住打平佢個膊頭，跟住到勇者最有型嘅地方啦，就係戴頭盔啦。將佢原本呢個頭嘅兩隻翼仔咧撳低佢，呢邊都係啦，將隻翼仔撳低佢之後咧，頭盔咧就可以打開嘅，慢慢對啱個位。大家呢個位咧就小心少少，唔好刮花佢個面。好，咁就戴好咗頭盔啦。喂，幾靚仔喎，都 OK 喎。咁成隻太陽勇者咧，唔算係好大隻嘅啫，因為相信就第時嘅大合體啦，合咗體之後咧會大好多嘅。overall嚟講啦，OK 靚仔嘅。咁合咗體之後有咩玩咧？當然就係佢後邊支炮啦，可以將佢發上嚟。發咗上嚟之後咧，仲可以褪高嘅，仲可以褪長啲嘅，同埋咧可以校角度喎，可以射唔同位置噶。另外咧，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可以做一個全彈發射嘅，開咗佢小腿嘅火箭啦，佢兩隻手嘅機關炮亦都可以發上嚟啦，再加埋佢後邊嗰個炮全彈發射嘅太陽勇者啊！最後啦，當然就係玩埋把火焰劍啦。咁首先咧就掹翻個劍柄出嚟先啦，跟住打開佢呢個火焰位啦，插翻個劍印上去，咁就對翻造型手嗰個筍位，跟住咁樣就可以揸到把劍噶啦。咁如果要做嗰個絕招，即係火焰劍烈火燃燒嗰個動作咧，就即係將把劍懟高喺個頭度嗰個動作啦。咁咧就要換一個造型先決手先至可以做到嘅。而家呢個可動手咧係做唔到嘅。但係由於咧呢個波樽位咧都真係幾實嘅，我試過掹咧都唔可以好簡單咁樣掹佢出嚟，真係要揾啲熱水慢慢浸下佢啊，或者揾啲風筒吹下佢。咁咧我就唔搞住啦。咁啊，睇下有冇勇者肯換呢個拳頭啦。喂，翻嚟啦。咁啊，玩完呢一隻火鳥號啦。overall 嚟講啦，咁我覺得咧，佢嘅造型咧，雖然就有少少肥肥矮矮咁，但係咧喺一個完全變形嘅框框底下啦，我覺得佢已經算係拿捏得幾好噶啦。可動方面咧，玩對合體咧，真係冇要求太高。求其去做到一啲靚仔嘅 pose 咧，都算叫做交足到貨噶啦。唯一咧，我覺得咧欠缺嘅咧就係一啲 effect pass 啦。譬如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動畫嘅話咧，你去出絕招嗰陣時咧係着晒火啊嘛，呢把劍。SMP 咧就有嗰啲火焰 effect 嘅，咁啊好可惜對合體咧，暫時就係未有。咁唔知第時佢會唔會有啲 effect pass 跟啦？另外第二個我唔係太中意嘅咧，就係佢換手呢一個位啦。真係太實啦！如果下下又要浸熱水啊、吹風筒啊，先至可以換到手咧，我啊覺得太麻煩啦，影響呢個玩嘅情緒啊嚇。至於變形咧，我啊覺得佢 OK 嘅，幾順暢。即係你玩過一兩次之後咧，其實你可以唔睇說明書去再做噶啦，係叫做簡單得嚟又有心思。所以如果你個俾一個分呢一隻嘢咧，我會俾到佢8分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啲片嘅話咧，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亦都可以留言同我傾下偈嘅。
好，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拜拜。